哦，賭 Sir，賭 Sir。收哥，收哥。都有人見過嘅。哇！你做咁快嘅？啲人喺度講笑。係啊，係可以講幾句啊？可以講幾句啊？可以喎。諗緊喎，真係喎。講幾句啊？係等等啊，等。我本身睇到係你自己啲機褪翻後啲啦，你唔好視人哋啊！你做人有啲分寸啦。嗰兩位側邊同兩位。好，兩位右手邊啦，唔該。兩位唔該望到喺最右啊，唔該。係兩位呢度唔該。個訪問係咪繼續㗎？好，唔該晒。好，望望呢邊啊，呢邊。非常遺憾，我係啱啱上機返內地嘅時候嗰日，謝玲話俾我聽，佢入咗醫院，就係嗰日，正係嗰日。咁啊，謝玲就話：我諗佢嗰陣時唔係入醫院，應該係阿謝玲同我講話，如果可以你就嚟睇下佢啦咁。咁但係嗰日就係我必須要走，我真係好遺憾。即係如果早一日知道，我一定會去咯。即係第一幕我一定要走，咁冇辦法。咁直到我返咗內地工作之後，我就一路問住情況，但係我當時已經知其實係差唔多啦。係。咁跟住我就抄翻我其實同敏儀最後一次見係幾時？都23年啦。咁中間因為我好少喺香港嘛，所以就唔係好清楚佢嘅情況，好多時都係經過問謝玲。咁但係謝玲有冇講俾我聽佢個真實係啊嚇？咁我就一路以為冇嘢，以為佢冇事好返，係咯。到我最後知道嘅時候，原來已經係連最後一面都見唔到。姨姐係因為咩病？我呢個我都未有時間去詳細問佢哋個情況，我淨係知道當通知我嘅時候已經即係最好快啲去睇下佢，見下佢。咁跟住佢開始應該聽佢哋講係應該就係好似瞓咗覺咁，只係聽到人講嘢咯。嗯。咁我啱啱喺即係差唔多20睇到啲片段嘅時候，諗翻我覺得同阿敏儀姐相處嘅故事。我同敏儀其實時時都喺上堂嘅時候撞到嘅，我哋都係大家好中意去學習嘅人。咁佢都好好嘅，佢有陣時會用自己嘅嘢嚟鼓勵我啦，即係譬如佢話佢都會成日認唔識路，咪